實體書、電子書方便可以同時 mark notes，好似咁樣先有睇過嘅感覺。有一啲叫係 edit 啊，咁但係如果用實體書嘅話咧，你 highlight 咗嘅話，你就冇得變。唔覺得就咁碌嚟碌去，好似同睇緊 iPad 冇分別咩？睇書咧應該係一個有情調嘅嘢。如果喺一個 coffee shop 裏邊咧，揸住本實體書，點都好 feel 過電子書嘅。即係如果我想睇一本咁厚嘅書，之後我要攞住佢出街睇咧，我真係會死嘅。睇書嘅時候可以揭過一下電子書，就咁碌咁樣嘅感覺。我中意摸嘢，個質感咧、紙質、選材咧都有唔一樣啦。摸下定可能係文字咯。都會睇書嘅唔同類型，譬如話啲小説啊、輕小説啊，係睇圖像嘅，咁係有個 iPad 會好啲嘅。類似係言情，佢會有啲咩穿越重生嗰啲元素咁樣啦。攞實體書咧，好處咧就係完全唔使理部電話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休閒嘅嘢嚟嘅。FPS 太快咧，搞到有啲暈嘅其實。我有諗過係咪你哋唔想俾人睇到你睇緊咩書咯？我覺得睇書係一樣好 private 嘅嘢，某程度上你睇咩書係會呈現到你一個點樣嘅人，或者你嗰個狀態諗緊啲咩，好赤裸喎。